Hello，大家好啊！歡迎收睇今集嘅 Love Vintage Channel。買 Chanel Vintage 袋要講緣分、講 timing 咧，大家都知㗎啦。呢幾年Vintage 嘅熱潮有增無減，加上新貨不斷加價嘅帶動咧，今時今日要買一個又平又靚又罕有嘅袋咧，就真係難上加難啦。如果咁好彩遇到心儀嘅 Chanel Vintage 袋，點樣去判斷係咪一個好時機去入手呢？今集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少少嘅意見啦。買 Chanel Vintage 袋咧要講緣分，相信好多 Chanel Vintage 迷咧都會非常之認同。佢哋一定試過錯失咗一個心頭好之後咧，揾咗好耐都揾唔翻嘅經驗，失去咗嘅嘢永遠都係最好咧。相信就係呢一種心情啦。其實選購 Chanel Vintage 袋咧，最重要都係要滿足當中3個大條件：款式啦、condition 同埋價錢。當你遇到某個袋嘅時候，只要頭先講嘅3個條件令你滿意嘅話咧，我覺得就係一個最好嘅時機啦。可能你會覺得有少少廢話，但係咧聽埋我解釋之後咧，你就會知道要滿足以上3個條件並唔係咁理所當然嘅事嚟㗎。先講款式Chanel Vintage 袋就係咁㗎啦，獨一無二，而且一袋難求。雖然都有某一啲部分熱門嘅款式，例如 Classic Flap或者部分 Camera Bag 喺市場上咧，的確係比較容易揾到嘅，但係大多數嘅款式咧都係買少見少噶啦，而且大部分中意 Chanel Vintage 嘅人咧都係鍾情於自己嘅手袋唔容易同其他人撞款，單係呢個原因咧就可以想像到萬一錯失咗一個罕有嘅款式，可能一世都未必揾得翻，絕對唔係一個誇張嘅比喻嚟㗎。相信最令人氣餒咧就係明明遇到揾咗好耐嘅款式，偏偏個 condition 又麻麻地，真係買好唔買好呢？隨住Vintage 嘅熱潮，其實Vintage Shop 喺呢幾年已經唔係歐美同埋日本嘅專利啦。喺中國同埋東南亞咧已經出現咗相當多嘅 Vintage Shop，當中Chanel 就肯定係大家最受歡迎嘅品牌啦。特別要留意咧係亞洲人對 Vintage 袋嘅質量啦同埋要求啦，比起歐美同埋日本人咧係更加注重同埋嚴格嘅。最重要佢哋有嘅係消費力啊嘛，所以而家要揾一個好 condition 嘅 Vintage 袋咧，比起幾年前已經難咗好多噶啦。有陣時客人喺鋪頭睇完我哋嘅收藏之後，都會問點解幾十年嘅手袋仲會保存得咁好？我除咗要把握機會宣傳一下 Chanel 當年咁高質量嘅用料同埋精細嘅手工之外亦都要強調每一個 Vintage 袋咧都係要經過千挑萬選先可以買到翻嚟，再俾大家選購噶。所以當你遇到夢寐以求嘅款式 condition 又好嘅話咧，就唔好再諗啦。所謂千金難買心頭好我覺得用嚟形容 Chanel Vintage 咧就真係最適合不過噶啦。一個羊皮嘅25cm Classic Flap 點樣受歡迎都好2022年嘅今日咧點都唔會升到10萬8萬嘅。我想講嘅係咧一啲熱門或者常見嘅款式咧總會有佢嘅市場價，只要同市場嘅價格唔會相差太遠，咁就係一個可以接受嘅範圍啦。要知道Chanel 嘅 Vintage 袋咧一直漲價，當然貨比三家係每一個消費者嘅自由，但係咧喺我咁多年嘅經驗入邊幾乎都係因為當初想格價嗰1000幾百而錯失嘅手袋咧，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你一定會發現又貴咗啦。最後就當然係好後悔當初冇買到啦。所以我嘅結論Chanel Vintage 咧都係早買早享受。當然剛才所講嘅咧都只係我喺呢一行嘅個人感受同埋部分客人嘅分享啦。相信每一個中意 Chanel Vintage 嘅朋友咧，都會有佢哋自己選購嘅條件嘅。不如你又喺下面嘅留言嗰度同我分享一下，你又會用一個咩條件去選購一個 Vintage 袋啊？中意我今日呢個分享嘅話咧，就記得訂閱我哋 Love Vintage Channel，咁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影片噶啦。我係 Love Vintage 嘅子健，拜拜。